各位靚仔靚女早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哋今日嘅暖冬直播間，我係你哋今日嘅主播 JoJo。唉，近排咧突然間天氣轉冷，啲手手腳腳咧都凍到硬晒。咁今日咧我就會為大家帶嚟兩款啱晒而家天氣嘅好物。咁首先咧，第一個事不宜遲。噔噔噔噔，睇下幾靚。咁咧呢個咧係一個又可以拎喺手啦，又生得超級可愛啦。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咧？佢就係一個咧又可以暖手又可以充電嘅過冬神器啦。Hello，阿 Rain。嗱，咁咧呢一款咧係一個超級新款嘅 USB 充電式貓爪暖手寶，我哋叫做，咁絕對係一個顏值天花板啦，真係超級可愛嘅。咁啦，嗱，首先我哋睇下佢個質感先啦。咁咧佢摸上去咧都係好滑嘅，咁咧亦都唔係一個硬掘掘嘅塑膠啦。咁睇下啦，呢個咧超級靚嘅肉墊，真係好似真係貓爪咁啊！睇見都覺得非常之暖啊！咁而且啦，個大細啦就啱啱好嘅，咁就啱啱好可以擺喺一隻手度啦，好似真係捏住一隻貓爪仔咁啊！冬天出到門嘅時候咧，直接拎住佢喺手咧，好似拎住一件非常之時尚嘅配件咁，非常之加分嘅。咁無論買俾小朋友喺學校用啦，或者我哋各位靚靚自己帶返學擺喺辦公室用啦，或者送俾你哋嗰啲又怕凍又鍾意可愛嘅閨蜜女朋友咧，都絕對係一個非常之窩心嘅禮物嚟嘅。咁跟住落嚟啦，我咧就要同大家講下佢最主要嘅兩個功能啦。咁啦，佢咧既係一個暖手寶，亦都係一個行動電源，係咪睇唔出嚟？咁啊嗱，佢咧就係用一個叫做陶瓷發熱嘅技術啦，咁令到咧佢咧就可以發熱均勻，而且咧非常之快速嘅。咁咧開關咧都非常之容易，撳一個掣，咁咧佢就咧會由紅燈變成綠燈㗎喇。咁見到綠燈啦，咁就即係代表咧佢係開着咗㗎喇。咁另外啦，咁佢都有3個檔嘅溫度啦，可以俾大家調節嘅。咁最低啦就係40度啦，咁適合長時間內嚟暖身嘅，亦都唔會辣手嘅。咁第二個啦，中檔啦就係48度啦，咁喺一啲比較凍嘅天氣嘅時候用咧，就非常之適合，非常之溫暖嘅。咁第三個啦係一個高溫嘅檔啦，咁就有53度嘅，咁啊最適合我哋咧喺室外入嚟室內嘅時候咧暖手用嘅。Hello Sammy， 係啊，好得意，我見到佢咧都即刻俾佢融化咗啊！咁另外啦，咁啊佢入邊咧都有一個智慧控溫嘅星變，同埋一個叫做多重安全嘅保護，咁就可以阻隔佢防過熱啦。另外防過沖，咩叫防過沖？一陣會解釋一下噶啦。咁我哋咧，所以用起嚟咧都可以非常之安心嘅。咁喺插滿電嘅情況之下咧，用根據翻唔同1、2、3嘅檔位啦，咁我哋最少咧都可以用到3至到6個鐘嘅。咁啊，無論你返工或者返學都非常之啱用噶啦。咁呢個暖手寶第二個功能咧，就係佢係一個叉電器嚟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擰住面望下呢度啦。咁咧有一個 Type-C 口啦。咁大家用普通嘅手機線充電咧，咁佢就可以變成一個5000 mAh 左右嘅應急充電寶。咁大概啦，咁就可以叉3至4個鐘頭咧，就應該可以叉爆到部手機㗎啦。咁啊，介紹咗咁多咧，重點嚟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喺我哋呢度落單啦，就只需要12蚊嘅啫。咁啊，12蚊喎，真係淘寶應該都唔止㗎啦。咁咧我哋除咗呢個色之外啦，我哋仲有另外2隻色俾大家睇嘅。咁總共就3隻色啦，3隻色就可以帶一個暖手寶同埋充電源返屋企，真係
買到賺到。咁我哋庫存啦得50個嘅啫，咁啊大家有需要嘅即刻去我哋個網站嗰度落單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咁我哋就會介紹今日嘅第二樣嘢啦。好，咁啊，低啲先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第二樣介紹嘅咧，就係一個非常適合而家天氣突然間變得好乾燥，搞到咧我哋個鼻啊、喉嚨啊都非常之唔舒服嘅好物。咁尤其是啦，好似我哋呢啲長期喺啲冷氣房或者辦公室嘅朋友咧，就非常之啱用啦。咁咧佢就係一個香薰嘅加濕器嚟嘅。咁頭先我拎出嚟嘅時候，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嘅 size 咧係非常之迷你嘅，所以非常之可愛。咁啊，無論拎出街啊，擺喺辦公室啊，床頭啊，屋企梳妝台啊，或者真係有需要嘅時候擺出街用咧，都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咁啊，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咁我哋咧呢個就仲有3個非常之特別嘅功能嘅。咁第一啦，咁佢就係一個加濕器啦，好簡單啦。咁咧，大家咧只需要好簡單咁樣擰開佢，加水落去咧，咁就可以即刻用到噶啦。咁我哋只要加普通水喉水，唔使特別話咩蒸餾水啊，咁都已經可以用得噶啦。咁啦，第二個功能咧，佢咧除咗係一個霧機之外啦，佢仲係一個香薰嘅機嚟嘅。咁大家頭先都見到我打開啦，咁咧其實我哋只需要喺裏邊喺水入邊加幾滴嘅香薰油咧，大家咧就已經可以即刻做到一個香薰機嘅效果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咧最後一個功能咧，佢係咩咧？咁咧佢咧就可以當做一個小夜燈啊！咁大家咧插咗 USB 之後咧，咁其實咧佢就係可以擺喺床頭咧，作為一個小夜燈嚟用嘅。咁啊真係非常之方便，我哋可能夜晚突然間起一起身，又唔使突然間揾燈掣去開燈啦。咁最後啦，我哋都係講下今日個價格。咁咧，呢個除咗白色之外啦，我哋仲有一個粉紅色俾大家揀嘅。咁都係啦，今日咧喺我哋呢度買落單咧，就只需要18蚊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庫存咧都係唔多噶啦。咁因為之前天氣一乾燥嘅時候，好多姊妹已經即刻落單啦。咁所以咧，有興趣咧就快啲嚟落單啦。咁再講多次啦，我哋今日有2個寶物，第一就係我哋嘅暖手寶，咁啊只係需要12蚊嘅啫。第二就係我哋今日嘅無化加濕器、香薰機同埋小夜燈3合1嘅好幫手，咁啊只需要18蚊嘅啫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嘅直播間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多謝大家睇我哋嘅直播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